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Y 眼科醫生。呢日咧呢個細路哥係3個月大啦，所以佢入到院嚟係因為佢嘅 babysitter 講，你嘅細路哥頭先跌落嚟啊，個阿媽就好緊張，快脆幫個細路哥攞嚟醫院睇。所以醫院就睇到唔對路啊，流咁多血嘅一個頭，所以就叫我哋眼科醫生嚟睇下呢個細路哥個眼咧。所以點解係叫眼科醫生咧？因為其實眼係 part of the brain 啊，你嘅頭腦最出邊嘅嘢就係眼。有啲家暴嘅情況咧，係喺眼入邊睇得出嘅，所以我就開佢嘅 pupil 啦，就睇佢嘅 retina 啦，即係講眼入邊呢度啦係有啲咩嘢。所以我哋一睇，哎呦嚇到一跳，好多血喺眼入邊，唔同嘅地方都係有一笪一笪。所以咁唔可以講邊個整啊，but 肯定嘅係咁樣跌一跌咧係唔會咁嘅。有啲人我唔知啊，就係佢喺梳化爬嚟爬去跌落嚟啫嘛，我就快啲同你媽講咁。有啲情況咧係我哋眼科醫生睇得出就呢個唔係好對路啦，跌係可能跌成點係我哋知㗎啦，跌到咁就有啲過分咗咯。OK， 所以眼入邊咧點解跌落嚟流血啦？即係講流血點解唔係咁咧？其實眼係入邊係有個 jelly， 細到嗰個 jelly 係好結嘅，越嚟路去慢慢淡就冇咁結。如果一個細路哥一直喊，所以你又好忙好煩，你會點做？我真係頂唔順，我好壓力啊！呢個一直嘈，搖佢咯，死猛搖，希望佢掉。但佢唔知㗎，嗰個搖嘅過程咧，入邊嗰個 jelly 入去死猛拉你嘅眼。除咗呢個之外，頭入邊都係拉住，一直拉，好似你一直坐嗰個 roller coaster 咁，一直戳你，就變到入邊全部出血咯。佢要俾翻你，咁乖嘅今日我個仔唔會喊㗎。瞓覺瞓成日，父母親如果baby 咧，通常佢如果頭入邊流血咧，會可能會嘔，或者佢一直瞓。咁乖今日咁奇怪冇嘈我，肚餓都冇喊，呢個就係要多少注意。所以呢個係我想同大家分享。所以如果你哋有細路哥咩，要非常注意呢啲咁嘅嘢啦。只講佢唔係講好常見嘅嘢，but for your own knowledge啦。仲有一個好得人驚係眼入邊嘅流血，冇人睇得出。流血嘅地方係我哋嘅 retina 啦，即係講神經線。所以神經線壞咗，佢好翻係會有多少疤咯。但神經線佢嘅功能好緊要 detail 嘅，佢要幫手收呢啲光，同你嘅頭腦講你哋 feel 咩嘢。所以神經線壞咗，佢好翻係佢嘅 vision 啊，佢哋睇嘅視力一定會爭多少啦。所以其實佢好細嘅時候 ，BB 係睇嘢係冇蒙嘅，但佢差唔多6個月到1歲嘅時候，佢可以睇到人嘅面，會笑，睇到人會笑。但如果到咗呢個時候，佢仲係嗰個眼仲係睇嚟睇去，我哋叫 roving eye 啦，即係講呢個眼唔得定住嘅喎，一直睇上睇落咁，呢個就係 something wrong，都唔對路咗，就要快啲去睇醫生啦。希望你哋聽咗呢個故事之後，又學咗多少嘢，下集我哋再傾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歡我們的頻道，歡迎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。